各位網友大家好，歡迎大家收睇 Sally 嘅頻道。咁今日咧會同大家去 Deep Cove、Quarry Rock 嗰度行下山。咁一路行咧，我會一路俾大家睇下山路嘅情況啊。最後去到山頂咧，就會欣賞到深灣嘅靚景啊。咁首先咧，去到 Deep Cove，我哋就去到呢條 Panorama 嘅街。咁一直行落去咧，就見到有個指示牌。咁你行過對面咧，就係山路嘅入口啊。呢條山徑咧係喺近住宅區嗰度，由兩邊都有住宅嘅。咁但係只要你留意到個指示牌，就好容易揾到。咁而家咧，我哋開始行山啦。咁一開始咧就係呢啲咁嘅木梯級嘅。咁行一段路咧，就有一個安全嘅指示牌俾啲行山者睇下先。咁 Deep Cove 咧，即係深灣，係溫哥華最東端嘅位置。咁而 Quarry Rock 咧係其中一個熱門嘅行山徑。咁我哋喺溫哥華揸車去到咧，就大概20至30分鐘。咁你都可以坐巴士嘅，就坐211號嘅巴士咁喺市中心開始，就可以直接到達呢度。咁如果揸車咧就要早啲，因為我哋9點鐘嚟到咧，俾錢嘅 parking 同埋免費都差唔多滿晒，行咗幾個圈先揾到位。咁呢條山路咧係屬於比較容易行嘅山路嚟嘅。咁來回大概係3.8公里，我哋行咗差唔多2個鐘來回。咁係適合我哋啲啱啱學行山咧嘅初哥。咁或者你可以帶埋啲細路仔行下，做下運動咁。咁都可以帶狗仔嘅。我哋行山咧，最好就着翻對行山鞋，又或者着翻一啲防滑嘅，個底有啲深坑嘅鞋，咁就安全啲。咁同時要帶夠啲水飲。咁因為我哋行咧就會休息下，飲下水。咁呢條山路咧有一段係石路，一段咧就會有呢啲咁嘅木棧道啊。咁大概都有6、7條咁多。咁旁邊咧就有好多杉樹啊。咁望落去咧，個風景咧都好靚嘅。咁呢啲木棧道咧行係安全啲，但係啲梯級咧上上落落，感覺上好似仲辛苦過你行啲石路。咁但係石路咧就有機會會跣親嘅，因為有啲沙石咧有時會鬆咗，啲沙石就會跣。咁我哋一路行一路欣賞啲大自然嘅景色啦，又會休息下飲下水咁。呢條山路咧就唔難行嘅，可以慢慢輕輕鬆鬆咁行都 OK 嘅。咁我哋差唔多咧就去到山頂啦。咁我哋係9點半開始行，咁而家到頂啦，就大概行咗50分鐘。咁今日係星期日，早上10點半啦。咁因為天氣好好喎，咁望落去咧已經一早有好多人
坐滿晒喺啲靚位度睇到全景啊！咁如果晏啲嚟嘅朋友，可能想揾個靚位打卡都好難。咁上到嚟呢度呢，就係一大塊嘅岩石。咁你望落去下邊個海景呢，就係 Indian Arm， 深藍色嘅海水。咁嘅畫面你望落去 Deep Cove 呢，就好似俾周圍嘅山圍繞住，個風景好靚。咁望落去下邊呢，就係 Deep Cove 公園，同埋有啲遊艇喺度泊住嘅。咁 Deep Cove 呢，就可以野餐啦，或者barbecue 嘅。你可以帶啲嘢嚟燒嘢食都得。咁但係呢，就唔可以用炭燒，就你要用啲煤氣嘅嗰啲 propane 或者 gas。咁如果喺大溫住或者將會嚟溫哥華玩嘅朋友呢，可以嚟試下行呢個山。呢條山路呢，就比較容易行，咁就當下做下運動啊咁。咁可以上到嚟呢個山頂嘅風景呢，就真係絕靚嘅，好寧靜嘅。咁希望大家都試下行啦。咁呢條片呢，都差唔多完啦。咁如果大家對我呢條片有咩意見，可以留言俾我。咁如果大家覺得呢條片都唔錯嘅，咁就俾個 like 我啊，同埋幫我 share 條片出去。咁幫我撳下隔離個當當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， 可以訂閱我嘅頻道。咁我喺度多謝大家嘅收睇，我哋下次喺下一條片再見。咁我會再介紹 Deep Cove 嘅公園嘅情況俾大家睇下。咁我哋下次見。